其實咧呢度係 involve 另外一種成本分類方法咧。你第一個3種成本分類方法，除咗分生產、非生產，頭先我教你嗰3個 building，我突然間會叫你話，仲有一種係分直接間接 direct indirect。咁我話黐落呢度教啊嘛。咁嗱，我前面有一版解 direct indirect，不過你睇完更加唔識，你同我睇啊。可以追溯嗰個10，你又係記個中文第10頁。唔係啊，都第一個嘢都非常之咁緊要，但我話我黐落呢度教啊嘛。咩叫 direct 望啊？覺得嗱，我諗嗱，你睇完都唔明㗎，佢之前佢特登用啲你唔明嘅，你頭先個 absorb 吸收唔明呢個仲唔明，但係個 definition 你要記咩叫 direct cost 直接成本 can be direct 中文死人追溯係嘛？呢個咪梁啟超咯。OK， 你中史有個梁啟超啊嘛。indirect cost 間接成本不可，你睇完明唔明啊？人話有冇翻譯工？我就係個翻譯工嗱，放心，我諗咗3個例子，唔係你睇完明，唔係但嗱個 definition 你要記你幫我寫20粒星星，因為 DSE 要問你個 definition 嘅。其實翻 cost 問明係都幾容易。其實好容易嘅，但係個連貫性都好強，不過強得嚟你易追，因為得嗰4課啊嘛，所以咧其實我一個一個咧，有啲同學仔咧，你以前科學埋啲咩 books of original entry 原始分到補啲話咩？我以前科全班第1，你覺得嗰陣時第1同第尾有所謂咩？冇所謂嘅，第尾仲好啲啦。合格嘅喎，因為第一出個。唔係啊，但係好得意啊，因為你唔係呢個階段嘛，有啲人方法佢同我講話，我方法個底好差，我問佢你方法學啲咩？佢話學咗 books of original entry。我心諗第1都冇所謂，第1定第尾有乜所謂？但係聽住咧，其實咧咩叫可直接追溯 can be directly traced 咧，就係識分。你幫我寫咗寫完我講啲例子你就明㗎啦。It cannot be directly traced 就係唔識分嘅成本。OK， 嗱我講3個例子，我首先講補習社，因為補習社你我講完補習社講你 OK， 最尾先講 Apple， 因為 Apple 係最難明，但其實我最終想講 Apple。咁譬如補習社。有唔同嘅老師嘅 course， 我頭先咧特登為咗唔係，因為我喺 centre 好容易講 centre， 你直頭你上 live 你直接揾補習社易明啊嘛。咁我為咗令你易明咧，我頭先開一個補習社嘅嗱，譬如你冇開自己個樣出嚟？我冇諗住開自己個樣，即係我諗住咧有一個 poster， 咁呢度有一抽老師，哇嚇死我啊！哇我成日好驚咧咁樣彈出嚟會有啲是但啦，係啦是但，係好煩啊！嗱，你咪叫呢度有一抽老師嘅 ，OK？ 嗱咁我問你嗱，補習社咪有唔同嘅老師嘅 course 嘅嗱，聽住，咁我問你。我嘅筆記，我嘅分唔分到係邊個老師嘅 course 啊？個 course 係咪你分擺咩係我啦？係咪？大隻字影住，唔係認真啊！你諗下補習社咁多條老師，唔死我唔應該用條嚟形容。咁多個老師，你求其你諗啊，你諗下邊間？但係我特登講啲你會驗啊。咁我嘅咁咪識分嘅成本咯，而且個 course object 就係唔同補習老師嘅 course。咁但係再落 YY 佢自己嘅筆記嗱，佢啲筆記諗下一本嘅印刷成本唔平。佢嘅 team member 上堂隔離有個同事幫通常啲老師隔離會有個助教嘅。咁你覺得呢啲咁嘅 course 分唔分到係邊個老師嘅 course 啊？佢咯，識唔識得？係嘛？Econ 老師嘅筆記，佢請個 team member 幫佢答學生問書問題，識唔識分？咁呢啲咪識分？咁就有唔識分有嗱，你諗下個 centre， 你就算 online 你去報名，你攞筆記個 centre 嘅租貴啊，分唔分到邊條問題？邊個老師嘅 course 啊？水電冷氣分唔分到邊個老？分唔到，係嘛？特別嗱，我知。我唔知頭先我再話冷氣法，肯定係因為你個死肥婆。我咁受。派筆記同事，你每個 centre 應該有個主管，分唔分到邊個老師嘅 course？你而家上緊個網站，其實個維係成本應該都唔平嘅。但係呢個你睇緊個網站維係成本，分唔分到邊個老師嘅 course？咪唔識分。Cannot be directly traced 去一個 particular course object， 而我講緊呢個 course object 成本對象就係唔同補習，係嘛？OK 嘛嗱，咁我講完補習社，我最終想講 Apple， 即係 iPhone 嘅 Apple。不過補習社你明，之後我講你屋企嗱，我畫俾你嗱，呢個係你屋企，咁爹哋你呢個係你呢隻雞仔，唔死我對唔住，畫翻你媽咪呢個係爹哋，呢個係媽咪 ，OK， 但係唔重要嗱，我當你成個 family 咧一個月嘅 living cost 我當係5萬蚊啦，哇，係啦，嗱是啦，其實。喺香港5萬蚊你都唔係好使，你都真係要好慳啊！如果你3條，咁我想問你對唔住，畫花咗你屋企個租分唔分到你3條友嘅邊？對唔住啊，分唔分到係你定媽個租分唔分到啊？你嗱有啲人分到，唔係有啲人個腦咧特別着壓咪得嘅。你住31日咯，我阿媽住10日啊。唔係佢咁可以按嗰個平方米定啲尺嚟計㗎嘛？我間房你唔好出廳，你唔好沖涼，你唔好出去廚房，有 common 咧係咪？所以個租分唔分到係你3個邊個？冷氣、水電分唔分到啊？3個係咪？上網嘅費用，等你住緊嗰個單位每個月俾管理分唔分？但係你報呢個 course 嘅補習費分唔分到係邊個啊？係啦，你係咪？你着緊件衫分唔分係邊？呢度呢3個邊？識啦。所以記住啦，雖然你覺得我恐怖，但我講嗰啲先係人，你睇啊嗱。所以有啲人咧，今天努力學習，天天按上開本 notebook，
drop 低個 definition， 咁憑良心，你真係要記個 definition。但係你望10個鐘都好，你明唔明追溯啊？你望完10個鐘，你真係可以被人追溯啦，因為你已經可以入墳墓啦。如果你聽完，你會唔會嬲啊？我今日怒氣值大。哦，你嬲到今日啊？不過你嬲個樣都唔嬲。我唔嬲個樣都係嬲 ，OK。咁我而家最終咧想講 Apple 做例子，係啦。咁嗱，呢個19月咧，我想你咧幫我攞把間尺畫嗰3個 building。所以人真係有嗱，佢講粗口你唔覺得係粗口，我冇講粗口你覺得我句句係粗口。佢發緊脾氣你唔覺得佢發？算啦，我今日唔敢話佢。我覺得我發脾氣都唔係，因為咧我本身咧想叫你都畫3個 building 啦。我本身我想講唔該你攞把間尺畫靚啲，唔好豆腐渣工程。但我望一望佢。唔好講豆腐渣工程，你知唔知近排有間屋？但豆腐渣工程其實唔係你哋個年代嘅，因為我覺得好似係好耐之前講，但係一路遺傳到而家啊嘛。OK，所以你哋可能唔知，但係你睇下佢好樣，但我今日唔敢話佢，我今日唔敢話佢，但係太醜樣啦！你啲 building 靚啲啦，你個製成品咧畫完之後，我下邊仲有啲嘢同你寫，你都幫我畫嗰3個 building 啦。我而家想最尾講 Apple 做例子，我由頭到尾都想講 Apple， 但係我覺得 Apple 深啲，我先講補習社你屋企㗎咋。Apple 嗱，我當我而家係蘋果，咁呢度有間工廠。係啦，做 iPhone 同 MacBook。嗱，我為咗簡單化，我當就係2個 product 啦，唔列晒啦，有乜必要列晒啊 ？And then 世界各地有個旗艦店出售啲 iPhone、MacBook，and then 美國有個係咪大概佢成個運作係咁，所以嗱記住3種成本分類方法，呢度分新同非新，你識啦？佢嚿屎都係新啦，係咪嗱？所以我再講多次，3條屎忽都要租，都有水電煤，都有啲 labour 喺入邊。呢個佢嘅租水電煤，佢嘅 labour。銷售行政係嘛？所以嗱嘅等等，我想講咩咧？我個 income statement 冇咗嘅，攞住你呢個啊喺呢度。所以咧記住，我頭先嗱，雖然我飛咗啊，頭先新同飛呢個咪工廠，呢個咪咩啊？旗艦店 head 係嘛？所以咧唔好落第一個邊3種成本，新同非新一種教咗未啊 ？direct indirect 識分唔識分，直接間接我而家教緊。但係固定變動混合加低 fixed variable step mix 咧，我2期1先教，我 plan 咗嘅 ，OK。咁但係咧，俾我飲啖咖啡先。冇眼瞓。都係咩啊？我頂到佢5點。唔係，我唔係話你眼瞓啊，係我自己咧。我有時我間唔中有啲嘢可能好嬲咧，搞到我嗰晚係瞓得2-3個鐘或者3-4個鐘咧，我第二日就好精神，好亢奮。就會好亢奮。但係如果我瞓得足咧，但係有時夜晚會成晚都發夢嘅，我成日都發夢喺度跑步啊，喺度鬧人啊，同人打交嗰啲嘅，但我應該唔講出嚟。唔係嗰啲跑嗰啲咩同人鬧交嗰啲就講多咗嘅，但係我會成日發夢自己喺度飛嚟飛去嗰啲，可能我個腦真係實在太亢奮，但係呢樣嘢應該唔出得交，應該要維持一個比較正經嘅形象。但係咧嗱，聽住望住，你答我啦，聽我講，我最終咧想講工廠，但我覺得工廠我哋難明啲，所以我講旗艦店，因為我而家同你講旗艦，你應該個腦 Apple 旗，你應該有個 picture。如果我同你講 Apple 旗，你諗唔到咧 ，exploit 下呢個世界，你太認真 L 啦。銅鑼灣希慎。係啦，係咪好容易諗啫嘛？你 Apple 啲旗艦店全部都係啲靚嘅地方，唔會一樣衰嘅地方。嗱，我一講我望住，嗱，我想話我話佢做 iPhone MacBook 呢個入邊嘅零件，拆唔拆得 iPhone 定 MacBook 啊？拆到好。識分，咁係 can be directly traced。不過我而家個成本對象 cost 就變咗 iPhone MacBook 嘅零件 keyboard，拆唔拆得 iPhone 定 MacBook？你將 MacBook 嘅 keyboard 拆 iPhone 身上。係啦，你拆個 keyboard 擺落嚟啊，做假體啊，等咩咧？你睇我翻，淨係拆 iPhone 拆唔拆到 ？OK， 咁但係我有唔識分，我就記住我講呢個嚟，我突然間講，我最終想講呢個旗艦店嘅，你諗一諗 Apple 旗艦店個 picture 唔明嘅，你而家停一停，你上網 search 咁樣個租拆唔拆到 iPhone 定 MacBook 啊？水電，and then 你點都有個頭睇住拆唔到，係咪啊？係咪？等入邊啲台凳凳，你要做折舊拆唔拆到啊？咪 cannot be directly 係咪明啊 ？OK， 或者我加多句，每年 Apple 發佈會咪有條友出嚟咧，攞住個 iPhone 喺度講，嗰個人係點講？佢嘅 salary 拆唔拆到 iPhone 定 MacBook 啊？佢自己都唔知自己跌幅幾多落嚟，所以各位，你而家知唔知咩叫 direct 同 indirect 識分都唔識？嗱，你